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Nico。今日講呢個 topic 咧，我一路都等緊自己有 mood 嘅時候講啊。咁今日終於有 mood 啦，所以就即刻拍。希望呢個 topic 唔會黃標啦。不過我都冇乜露骨嘢講噶啦嚇。咁但係就算黃標咧都唔緊要啦，即係都冇乜盈利啦。同埋都戴翻個眼鏡遮下個樣咧，真係驚講呢個 topic 都有啲老監。Thumbnail 我都可能會擺個遮遮嘅相嘅，咁費事個樣咁清楚咁樣啦。我未嚟美國之前咧係大埔友嚟嘅，咁我小學、中學咧都係喺大埔讀書嘅。我係讀大埔恩主教書院嘅，即係張繼聰啊、謝安琪嗰啲都係我哋師兄師姐嚟嘅。所以咧我係日日都係要去大埔墟度返學啦。大埔墟我真係眯埋眼都識行噶啦。以前睇新聞都有聽過大埔係有啲一樓一嘅，喺啲唔知咩街咁樣，一路都係唔知喺邊度嘅。以前返學啊成啊，日日都係行大埔墟噶啦，都唔會見到呢啲小姐嘅，即係都唔嗌佢哋做雞啦嚇，即係都尊重下人哋啦，都係揾食啫。但係唔知點解咧，今次咧就返香港咧就見到喎，所以都有好深嘅感受，即係樣嘢都好似同以前好唔同咁樣。我以前一向嘅諗法咧，覺得應該係啲性工作者係佢哋嗰啲工作地點啊，應該係喺啲橫街窄巷嗰度噶嘛，即係唔知佢哋啲確實位置喺邊噶嘛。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去嘅話咧，係可能要上啲 forum 度，即係問下大家係有共同喜好嘅人，即係攞啲資料啊，成咁樣先至會知道係喺邊度噶嘛。但係而家我發現其實係唔使去揾啊，即係佢已經係動喺度咧，俾你知道喺邊度噶。有一朝早咧，我陪媽咪啦去大埔墟睇中醫，咁咧就係喺嗰條大馬路嗰度，嗰條廣福道係大埔友都知噶啦，馬路面嚟嘅。有藥房啊，咁就門口會有個紙皮箱咧，係好多時都有一隻好出名嘅貓店長咧，就伏喺度。啲人行過咧都會搞下隻貓咁樣，咁隻貓又唔理你咁嘅。有嗰隻貓店長嘅藥房啦，跟住隔離咧就係有一間兩餸飯嗰啲連鎖店嗰啲咧，一朝早就喺度賣啲菜肉包啊、啲早餐啊嗰啲咁啊。就喺嗰個兩餸飯嗰個鋪頭側邊咧，就一條好短嘅巷仔咁樣咧，就轉入去。本身我同媽咪就係諗住去睇中醫，就係真係撳鐘仔嘅。呢種黃色事業嘅公開程度咧，係我意想唔到嘅。以前一向都覺得大埔係出名民風淳樸噶嘛，但係而家咧就即係一朝早咁樣喺個兩餸飯隔離嗰條巷仔咧，一行兩三步咧已經係見到噶啦。係有個阿姨咧就坐咗喺張膠凳嗰度。都有悉心打扮過嘅，係即係着條短裙仔啊咁樣，又要着對絲襪啊，露條長腿咁樣啦，一睇就知道係一樓一噶啦。令我有啲驚訝嘅係，除咗係咁開揚坐喺度之外，係我覺得好早就出嚟啊，因為即係啱啱食完個沙爹牛咧，就見到個姐姐咁樣咧，哇！真係好似倒屎咁早啊！我就諗咧，佢哋應該呢啲咁嘅黃色事業咧係晚間嘅活動嚟噶嘛，即係可能琴晚佢做完一大輪嘢咁樣，應該係好攰噶嘛，夜晚黑瞓得幾個鐘咧，又出嚟一早就坐咗喺度喎。我覺得係咁，佢咪冇乜點樣瞓過咯，同埋咁早出嚟咧，有冇客嘅咧？我覺得，因為其實都早到係有好多鋪頭都未開門嘅，即係我覺得坐得喺度咁樣咧，咁對住啲大馬路咁樣，真係已經係冇嗰種嘅即係叫做羞恥心啊！見到呢個姨姨即係齋坐喺度咁啊，冇客咁樣啦，跟住我哋就行入去揾嗰間中醫啦。行咗入去又係行幾步之後咧，就已經見到另外一個嘅姐姐仔㗎。即係我就擺喺 thumbnail 嗰個姐姐仔咧，就挨喺一啲欄杆嗰度咁樣喺度等客啦。其實都有樣睇嘅，全部咧都啲打扮咧都好相似嘅，都係短裙，又係要露條肉腿咁樣嘅，但係又可能驚凍親定點樣咧，又要着對絲襪咁樣再着嗰對鞋嘅喎。嗰對鞋咧，佢哋其實都會着翻對 Mary Jane 嘅喎。如果大家係女仔嘅話咧，就會知道係而家好興着 Mary Jane，即係嗰啲搭帶鞋啊。即係其實佢哋都係走喺潮流嘅尖端嘅喎，佢哋都係有諗過點樣着衫嘅，同埋佢哋都係着米白色嘅上衫嘅，即係可能想俾人感覺比較乾淨企理啲咁樣啦。
咁啊嗰個姐姐仔咧，我覺得佢都好積極嘅，即係有啲男人咧行過咧，佢都係會俾下啲 eye contact 啲男人嘅。我都留意下呢啲男人行過嗰陣時咧，會唔會真係望下呢啲姐姐仔嘅咧？佢哋俾我嗰啲感覺咧係，唉，見到咧都好似覺得時運高檔睇唔到嗰啲咧，即係耷頭耷腦咁樣咧，係行過，唉，真係咁嘅款真係。算數啦，就真係行過咗咁樣，係冇興趣嘅喎。覺得呢啲姐姐仔咧，真係企喺度咁耐咧，有冇發過屎嘅咧？開頭都覺得點解佢哋要咁早出嚟咧？真係咁早有冇客嘅其實？但係後尾咧，我喺度諗咧，因為佢哋咁早出嚟，其實就係想咧食嗰轉水咧，就係嗰啲男人咧未返工之前咧，都有啲時間咧去搞嘢咁樣。中午嗰段時間又可能返工啦，跟住夜晚黑可能又要返屋企交人啦，咁啊都冇時間，或者就算返工都可能要 OT。咁啊，可能真係喺嗰啲男人返工之前咧，嗰啲時間先至係可能可以有啲機會發到事咯。舉個例，可能個客仔係送外賣嘅，咁可能朝頭早係佢唯一得閒嘅時候啦。朝頭早就係食呢一個咁嘅早餐。即係食完之後咧，就係啱啱好咧，可以係去個 app 嗰度咧，go online 咁咧就可以接單咁樣。咁啊，其實又真係幾方便喎。我見呢啲姐姐仔咧，係真係個個都係喺度坐咧，又冇客咁樣咧。咁即係都戥佢哋慘嘅。即係我見啲男人咧行過都係連望都唔望佢哋一眼咁樣。即係一嚟冇興趣啦，可能個款。咁啊亦都係我覺得。另外一個問題係實在太過張揚啦，即係你做呢啲嘢應該係比較隱蔽啲都好啊，咁即係都唔好意思咁樣啦。所以我覺得喺條街度咁樣溜客其實真係好難嘅。咁我喺度諗咧，如果我作為係嗰個男人咧，即係你要咁樣跟住佢上樓，然之後堂食咧，係都幾難下嘅。咁即係。因為俾人哋見到嘛，咁啊都肉酸噶嘛，我就諗即係你當我係齋吹咁樣嘅啫。咁即係佢哋如果係同一啲嘅app，即係譬如嗰啲咩美乜鬼嘢啊，咩團啊嗰啲咁嘅 app 咧，就因為嗰啲都係去送嘢俾人哋噶嘛。咁如果佢係一種好似送上門咁樣嘅外賣咁嘅性質咧，如果我係個客人啊即係我撳個掣咁樣就送上嚟嘅，咁我幫襯嘅機會會大好多咯，又冇人知啦，係嘛？又有時佢咧，我見嗰啲咩美乜鬼嘢嗰啲 app 咧，又送埋晒嗰啲咁樣嘅利是啊，佢哋叫紅包啦嚇，即係可以嗰次有個 discount，咁啊跟住或者下次用咧又有折扣優惠咁樣嘅，即係有多呢啲咁嘅優惠咧，可能就會幫襯嘅機會就會多啲咯。即係我覺得 marketing 都好緊要嘅，即係而家呢個世代咧係真係要用多啲腦，即係多啲創意咁樣，即係淨係死咕咕咁樣咧，即係坐喺條街嗰度咧其實都好難係有生意嘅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咧佢哋個樣咧係好北方佳麗嗰啲 feel 啊，即係而家咧喺大陸嗰邊過嚟咧方便咗好多。唔知佢哋係咪坐嗰啲 B8咧嗰啲蓮塘口岸嗰啲巴士咧過嚟呢度，即係即日來回咁樣啊？即係一朝早咧就坐架 B8咧就嚟到廣福道，可能做一朝早啊，跟住食個晏，跟住就做埋下晝，咁啊坐翻嗰架 B8咧翻去蓮塘嗰邊，跟住翻大陸咁樣。我諗如果佢哋喺香港度住咧，真係佢哋即係賺得嚟嘅錢咧都唔知夠唔夠交租。當然呢樣嘢係唔合法㗎啦，即係過嚟呢邊做嘢咁都係一個非法勞工，同埋佢哋又唔係嚟 working holiday 啦嚇，佢哋嘅年紀都係應該過咗 working holiday 嗰個嘅年紀嗰個限制㗎啦。我都重申一下咧，我都係唔鼓吹呢啲嘅黃色事業嘅，分享出嚟其實純粹都係齋吹，即係大家笑下咁樣啦。我只係用一個大埔友嘅角度去睇而家嘅呢啲咁樣嘅一流一嘅事業咧，真係喺大埔度咧好容易就睇到啊！咁啊都即係顛覆咗我嘅思想，咁啊所以就即係同大家分享下我嘅諗法啦。我諗埋啲嘢都係好 high 嘅啫，都仲有好多嘢想同大家分享嘅，咁啊再慢慢拍片啦。咁啊下次再同大家傾，拜拜。